師兄埋位啦！喂，嚟，歡迎嚟到衰佬樂園啊！我係阿楊，我係阿泰，我係阿輝，係啦，咁啊記得 follow 我哋 IG account 啦，我哋 IG 係 HK Crop Dot Radio，係啦，仲有 YouTube 嘅視像版可以上去 YouTube 嗰度睇啦，同埋可以留言啦。冇錯，係啦，咁啊，如果仲想支持我哋嘅，就可以再加入我哋嘅 Patreon， 係啦，買下 coffee 啦，入面可以再交流下。今日咧，其實個題目咧，先講題目先啦，就係男仔嗰陣時真係長唔大，係啊，即係仲有好多唔同嘅童心啊嘅玩意咁樣啦，係啊，咁啊再加上咧就最近因為上網嘅時候咧，無意中睇到有個動畫 Toy Story 原來出第5集，係啊，今年出年出第5集，係啊。都有少少夾硬出嘅感覺嘅，即係有啲人就唔中意啦，因為佢喂頭3集已經咁好睇啦，仲出第4集，出第4集都仲唔夠，仲要出第5集，出第5集已經係講緊之差啦，係啦，大佬真係，咁佢個童心真係未泯咯，即係出5集都仲未夠厚，係咪都仲係 Andy 啊？嗰個野心都未完，我就唔係啦，佢轉咗洗腦啦，個導演就話定唔知製作人就話頭3集就 Andy 系列嚟嘅。然後之後就已經唔關 Andy 事啦，咁樣純粹係啲玩具嘅發展。咁嗰個主題其實就想講話第4集巴斯光年好似去咗有個靚妹屋企啊嘛，咁個靚妹就開始玩 iPad， 即係玩一個電子嘅平板咁樣啦。咁嗰啲就好多嘢玩啦。咁然後佢就開始唔玩玩具啦。咁啲玩具點算咧？咁樣。係啊，就幾好睇喎！你咁樣呢個 intro 又，我都覺得幾好睇啊，係啊，好吸引啊，OK， 分翻花紅俾你。咁然後玩具同埋平板電腦嘅，又或者科技嘢嘅對決咁樣，咁啲人就會覺得玩具邊夠砌啊 ？iPad 一定贏晒啦，咁多嘢玩，iPad 你玩咩 game 都得，幾百幾億 Minecraft 咁樣舉個例子，小朋友最中意，係啊 ，Roblox 咁樣。但係我本來都覺得，好似係咁玩具唔夠打噶咯，即係慢慢式微咯，可能被淘汰，遲啲冇玩具咯。但係我諗下又好似唔係，即係其實 Game Boy 係出咗，即係1989年出噶嘛 Game Boy， 然後到而家啲玩具都仲未俾人淘汰，都仲係周街見到有人玩玩具。咁當然啦，同我哋細個嗰啲嗰個規模就差好遠啦。即係以前嗰個就係每人會有一箱玩具喺屋企噶嘛，成箱滿晒，塞滿晒，然後有啲要抌咁樣，係咁樣噶嘛。但係而家就可能少好多，係而家唔興咯，即係你唔興玩公仔，即係你可能我哋細個，我唔知你哋有冇，我自己都有，可能揸住嗰度，喂咁樣飛嚟飛去都會咁樣，係咁。但係你而家嗰啲即係一部 iPad，你睇片又得，我打機又得。係咪先做功課又得咁樣？咁我全部都喺晒度。同埋而家啲家長，我成日覺得買玩具咧，已經係去到要益智啊，即係要訓練啲冇用啊。係啊，要訓練啲小朋友功能性嘅。係啊，功能性，連買玩具都功能性啊！我覺得佢哋咩買嗰啲係咯，有聲嗰啲筆啊，又成嗰啲，全部都係功能性。錄音筆啦，係啊。跟住然後咧，我就機緣巧合之下咧，就突然間有一個job。唔係即係嗰啲展覽啊，應該咁講。有個展覽就揾我話請 part time 做2日嘅，係啦2日嘅展覽 helper 咁樣。咁我就心諗哇，就好吸引喎！展覽 helper 仲要玩具展覽 helper， 一定勁好玩啊！好玩喎，係啊，勁好玩啊！跟住就即刻應承啦去做啦咁樣。咁然後佢哋嗰度都好多嘢賣嘅，其實唔係喺啲商場嗰度入面搞咁樣。好多嘢賣嘅，就例如嗰啲小朋友啲玩嗰啲鬼口水啊，咁嗰啲又有啦。咁然後有啲係Marvel 嗰啲公仔，咩大隻嗰啲喎 ，Marvel 嗰啲即係一盒 hot toy 嗰啲。佢唔係講 hot toy，應該係唔係 hot toy，細隻啲嘅，廢啲嘅，係啦廢啲嘅，即係厚地咁樣，即係一嚿膠咁樣嗰類啦。即係嗰啲好輕騎嗰啲。係啊，咁又有，然後有啲動畫嗰啲公仔又有啦。係啊，即係類似呢啲啦，係啦，嗰啲龍珠啊，咒術迴戰、鬼滅之刃啊，係啊，咁嗰啲又有啦，然後可能係高達又有啦，超合金嗰啲又有啦，咁樣。好似係嗰啲百貨公司。百貨公司啊，佢都真係咩類型嘅玩具都有，但係主要係玩具啦。咁然後我就係做呢個門口安排
排隊嘅人嘅，即係啲人入嚟咧，我就派個袋俾佢。跟住咧嗰個袋咧，我一見到個袋嘅時候咧，嚇死！個袋大到係直頭好似裝得落一個 hand carry 嘅篋咁樣，你明唔明？紅白藍膠袋咁大，係啊係啊，去旅行嗰啲接近係咁大個，然後佢每人派一個。哇！係啦，跟住我心諗使唔使咁大個啊？但係我發現其實應該係呢個商業操作嚟嘅。即係你啊嘛，咁大個袋梗係塞多啲嘢啦。係啦，即係你行，即係當我係客嘅時候啦，咁我拎到個袋，而我行咗轉個場，然後發現冇嘢買咧，我都唔好意思噶嘛，就拎住咁大個袋，然後我一件嘢都買唔到咁樣，咁啊，同埋佢加上佢嗰度啲嘢又好平，即係10蚊就已經有一個咩水行俠公仔咁樣咧。係啊，係啊，雖然有啲樣衰，但係真係10蚊一個水行俠公仔。其實10蚊嚟講真係好抵玩，都冇乜得要求啦，10蚊。咁你飯都食唔到啊，糖都買唔到啊，麵包餐都買唔到，但係佢就有一個啦。係啦，咁你行完一轉，喂，我兩手空空走又唔係幾好意思，行翻過去買個10蚊嘅嘢。咁當你買嗰嚿10蚊嘅公仔袋落個袋，錦江公仔嚟噶，唔好意思，搞下爛嘅。長江應該貴好多，10蚊買唔到，10蚊買唔到。跟住你擺落個袋嘅時候，你發現哇，個袋咁大，我擺個咁細個公仔落去又唔係幾好意思。買多2件先。係啦。佢似係中開服嗰啲人，講嗰啲咧點樣去搭沉船？係啊，跟住就買多幾樣咁樣咯。我覺得嗰個係一個陷阱嚟嘅，係算係。跟住但係咧，慢慢我過多一陣咧，即係開工開多幾個鐘之後咧，發現我都係錯嘅。因為我見到有一個客人咧，佢就係喺遠處，因為我喺入口嗰度嘛，我負責排隊個位啊嘛。跟住喺遠處，即係喺展覽入面行翻出嚟。然後望住我咁樣行過嚟啦，咁然後我就發現佢孭住個袋啦，即係我哋俾佢嗰個 shopping bag 咁樣，跟住佢係成個袋滿晒，打爆咗個袋啊！然後你仲見到佢嗰個袋邊係見到嗰個入邊啲嘢，係啦，入邊嗰個高達模型嗰個盒咁樣啦，即係佢滿到瀉咁滯啦，流出嚟咁滯啦，係啦，跟住佢就同我講，佢話可唔可以俾多個袋嚟？俾個袋我啊咁，跟住我哇你真係買得啦，我心諗咁樣諗啦。跟住俾咗個袋之後，佢話可唔可以俾多個？Oh my god！ 你仲想買幾多嘢？救命！攞走咩？攞喐叫車啊！你已經準備要 call 車。佢攞落去都係問題啊！直頭係嘛？好誇張。然後亦都有其他人就醒目少少啦，叫做一入去嘅時候，喂，我入嚟睇下啫。我唔攞呢個袋都得噶嘛？唔使袋啦，係啦，唔使袋。我睇一轉有嘢買，我先至翻轉頭啦。咁又真係有人係揸住3盒高達模型，又行翻轉頭，跟住我俾個袋佢啦。然後佢話：唉，今次瀨嘢，過唔到海關啊！咁係啊，即係佢本來冇諗住買噶啦，諗住忍手啦。點知行咗一轉都係要買，出事啦！真係出事嘅，係啊。咁然後我覺得就係原來都係真係咁多人。係中意玩呢啲模型或者叫做玩具，但係佢哋啲年紀係幾多咧？即係你男士居多啦，男士定女士多咧？男士多嘅一定，我諗係8:2咯。係，因為男士就咩年齡都有嘅，女士就有大部分可能係啲阿媽湊住個細路仔咁嚟揀一啲玩具咁樣咯。有冇啲係？淨係女士入嚟一定係多數都係陪個仔啦，陪個男朋友入嚟嘅，係咪多數都？多數係嘅，但係都有啲係自己一個行入嚟，即係睇嚟睇去又諗唔到，又睇嚟睇去咁樣睇咗好耐都有嘅，即係女仔啊。OK，係啊。但係你外表觀察咧，即係有冇啲好細個嘅咧？好細個，其實頭先我講話打爆咗個袋嗰個咧，我諗都係20零歲。20零歲嘅僆仔，經濟能力好強啊！都真係，係啊，加3個袋喎。係啊 ，OK，所以就見到有咁嘅情況之後咧，你又覺得原來即係都男人係即係長唔大嘅，即係去到咩年紀都中意玩，都中意買玩具，係咪咁樣咧？我覺得係咯，即係我估唔到係咁多人中意買玩具嘅，就算係唔同年齡都係咯。咁當然啦，我會見到一啲年紀大啲嘅，即係阿叔咁樣。然後因為我見到全場最貴嗰個就係喺收銀隔離嗰個超合金，就咩六神合體，我都唔識咩叫六神合體。六神合體係啊，六神合體嘅 figure，我諗係70-80 cm 高噶。
都幾高喎，都幾高㗎，係啊，80cm，係啊，然後佢係賣緊1500蚊，顏色好鬼撞啊嘛，撞晒色㗎嘛嗰隻嘢，因為佢合體啊嘛，係咯，佢唔同色合體，即係好似嗰啲咩勇者王嗰啲都係，係，因為佢都合體，其實勇者王都幾正，勇者王都正，係啊，佢幾正，有位都想買。跟住我心諗，喂，1500蚊一個 figure，喂，你賣到1-2個算勁啦，點樣賣啊？買晒，即而家個市道又唔係特別好咁樣，即係零售嗰啲都冇乜點做生意。我以為買1-2個啦，點知佢係1個鐘頭都唔止買1-2個。哇！即係佢係最後係10幾箱貨賣晒，咁佢一箱有5隻，即係幾十隻。哇！佢賣咗，佢都預咗，真係清得好快，10幾箱喎。係啊，10幾箱啊，好誇張啊 ！Oh my god！Oh my！即係我覺得呢啲就完全係啲叔叔就係以前睇開呢啲機械人嘅作品，然後就而家見到我哋終於有得賣。我唔知係新出定係點樣。唔係，係近年先出翻啲舊代嘅。哦，即係譬如我最近呢幾個月，我都見到，我唔知你細個有冇睇，有套嘢叫《徽章戰士》。哦，佢出翻一啲快樂龍。係啦，出翻啲類似呢個 size 嘅公仔。唔係喎，sorry，快樂龍係摺紙戰士。所以我冇理你咯。你又自己突破翻自己好啊，好嘢喎！徽章戰士好似有動畫啊嘛。係有動畫。OK。咁佢又出翻，即係而家會出翻啲以前動畫都 OK hit 嘅嘢咁樣咯。係。唔係同埋而家嗰啲技術可能靚啲，係即係譬如我以前我都有一直睇開火影嘅，以前都冇出 figure，你直至去到可能鬼滅啊、咒術嗰啲 figure，哇越嚟越靚咯。係。你海賊王又出啊，冇理由火影唔出啊，咁咪開始有啲舊代舊 IP 嘅人都想買翻嚟整啲 figure。係。同埋如你啱啱所講就係，其實佢哋細個睇開呢啲作品啊嘛，咁細個可能冇嗰個經濟能力買。係啊，咁你而家有機會啦，然後佢又出咗個 remake 嘅話，好做到好高質素啦，咁你梗係趁呢個時候，哇大個咗有經濟能力，梗係買翻嗰個童年啦。係，一定要買翻咁樣樣。但我想問，係咪淨係得買玩具先係覺得叫做長唔大咧？即係你覺得係買玩具啦、玩玩具啦，同埋係咪淨係玩具先係叫長唔大咧？我覺得唔係嘅。未必嘅，唔係，但係我想講埋我個經歷。跟住咧，最後咧，咁我翻完2日工啦，咁樣啦。跟住我就諗住準備清場啦，係啊，即係執嘢嘅時候咧，咁啊嗰個大佬就拍一拍我膊頭嘅話，喂，有冇嘢買？你自己行一轉啦。要買嗱臨啦，而家要埋單啦咁樣。跟住我就即刻衝埋去，就求其執啲嘢啦。咁我執咗一個龍珠嘅一個 figure，呢個係 SHF 嘅。可動式嘅呢個模型咁樣啦，然後我見到啊，嗱呢個就係比達啦，比達係好熟，一路都想買呢隻。呢個 size 幾好喎。係啊，同埋佢係 Q 版嘅，其實。換面。Q 版係最新嗰套動畫大魔。係。咁然後咧，我見到呢個版本日常啊。sorry。版本日常。愛德華嚟㗎。係啊。咁然後又有特價啦，咁啊，本來其實我見到版本太郎嘅。係啊，即係個主角嘅，跟住去到我收工嘅時候咧，冇晒嘅，竟然，因為我見到幾十隻喺個台面，我就費事唔使 keep 啦，係咯，唔使 keep 啦，咁唔會賣得晒啩，最後一秒冇晒喎。Oh my god！係啊，跟呢隻我係諗住送俾阿泰嘅，係啊，呢個係送俾阿泰嘅，你幫我，哇，好感動啊，係啊，呢個首先呢個係嗰個金毛仔，係啊，心靈感應嘅金毛仔，我唔知佢叫咩名，佢隻眼幾好喎。係啊，哇，好靚喎，真係靚，係啊，不錯，好靚喎，好開心。跟住然後咧，我發現咧，同一日翻工嗰啲人咧，最後都係做義工噶，即係買晒所有嘢。係啊，一袋二袋咁抽住走噶，黐線噶。Oh my god！好黐線啊，好開心啊，真係好開心嘅，好開心，好快樂。但係我即係如果係玩玩具咧，我覺得兩個心態嘅，即係第一個就係頭先講。話童心唔係應該咁講，童年回憶係啦，即係細個睇開啲咩嘅作品就買翻啦，即係好似我哋睇就係睇數碼暴龍啊，係啊，寵物小精靈啊咁樣啦。咁啊，佢即係啲阿叔可能就係睇嗰啲勇者王啊，係啦，超合金萬能俠啊，係啊。但係因為我有第二個經歷咧，就係我第一次買一個比較貴嘅 figure，係因為大家都知道我揀模型係揀到頭都，即係我買嘢買任何嘢都係揀到頭都爆我先至肯買嘅。透露一下先，幾個位數啊？幾位數？係3位啫，三位啫，揀得耐啫， 3位啫。係啊，跟住我係買黏土人，
哦，係啦，黏土人又係其中一個，唔識啊，我定先啦。我完全黏土人都唔識作品，我都撈唔到。係啊，黏土人係一個模型嘅類型嚟㗎。我知啊，佢係細舊啲㗎嘛。係啦，即有 number 嗰個。係，我識啦。黏土人係即全部作品都係整到嗰個樣嘅，嗰個 size 係啦，都係 Q 版咁樣嘅。係啊，大盒啲嘅。咁然後我就買黏土人，因為我睇咗一套作品叫做《來自深淵》，跟住咧我就好欣賞入面有一個角色就好有義氣，唔係最憎主角，我就覺好欣賞。條女喎。唔係，我中意 Nana 池啊，Nana 池啊，因為我好欣賞佢好有義氣，同埋好有男子氣概。雖然我唔知佢男定女，係啦，即係佢為咗朋友可以犧牲好多嘢咁樣。我係睇完嗰集之後超級感動。然後當佢出figure 嗰陣咧，我係第一時間訂噶，我係訂啊直頭，然後等幾個月先至有貨，黐線，我唔知點解訂咁耐。Oh my god！跟住當我一拎到嗰個 figure 咧，我就係諗翻起嗰個感動咯，諗翻起佢做過嘅英勇事蹟咁樣咯。即係其實我係極尊敬佢，我先買佢翻屋企，好似一個即係好似嗰啲 NBA 嗰啲咩個信念咁啊，銅像咁樣擺咗喺屋企嗰度。咁係啊，跟住我就參拜佢咁樣。哇！係一樣咁樣嘅事咯。而我又覺得我呢個尊敬佢呢個咁嘅心態咧，同我係咪真係小朋友先玩玩具嗰樣嘢，又好似另一個概念唔同喎。你講小朋友嗰種獎唔係，佢就係純粹攞嗰樣嘢去填滿佢嘅想像。係。我去玩啊、撞啊、掉啊，去使出啲技能啊嘛。但係你講嗰種就係因為即係你動畫睇到嗰個情節好觸動到你。係。所以我想買翻呢一個嘅情緒，買翻呢一刻嘅記憶咯。我覺得係一睇到佢就會諗翻起嗰個感動。因為你唔同啊嘛，你大人買嗰啲好大嚿嗰啲 figure 咧，我唔知觀眾有冇睇啦，即係有啲大嚿到咧嗰啲咁大一座噶嘛，係嗰啲叫做一座啫，人咁高。唔係人，唔係即係超過1米咁樣，高過1米。係啦，嗰啲咪有少少好大箱嘅嗰啲產品要訂，唔知好貴，即係都要幾千蚊甚至上萬蚊都有啦。咁嗰啲都係嗰一刻可能有啲叫做 poster 嘅姿勢咁樣，咁你都玩唔到嗰啲咁重係咪先？咁都係我覺得係買翻嗰一刻嘅回憶咯，係好唔同。你哋有冇啲深刻嘅買玩具嘅一啲經歷，又或者最深刻嘅嗰個玩具？我買過超人變身器咯。超人變身器係點樣㗎？蒙面超人變身器哦，即係嗰條腰帶係嘛？佢唔係啊，佢咧我細個睇，我唔記得星期日咧朝早咧有啲咩戰隊啊嘛。係。咁佢就有個咧嗰啲叫手錶咁啦。我嗰陣時好記得就係我細個第一次。我有零用錢，然後我攞零用錢去同屋企人去旅行咧，買咗嗰隻叫變身手錶。哦，佢每一個掣都係有聲啊嘛。係啊，講個對白出嚟定係咩？係講個對白，係即係譬如要出咩嘅咁樣，佢日文嚟，哇咁。係，我係 keep 住戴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咧就係我覺得嗰唔係我之前睇網上面有係變身比賽。係啊，變身。有冇見過？有啊，超人變身，唔同嘅超人。佢背晒咁多代嗰啲變身嗰啲。太強啦嗰個。嗰啲口號。嗰個太強啦，好勁喎！好勁啊！嗰個世界級啲。但係你呢個係玩具少買咯。但係你因為佢第一份你用自己錢去買嘅玩具，所以你好深刻人。係啊。哦，呢個第一個買咯，嗰陣時成日都睇噶嘛。我係唯獨是可能小朋友都係星期日咧，就算你都會想瞓晏覺噶嘛，你想瞓耐啲。但我就知道，嗰套係9點鐘，我就一定要9點鐘起身，如果唔係我就 miss 咗噶啦咁樣。哦，係啊，好似係百獸戰隊定唔知咩，好耐啊。係，你仲有冇咧？你哋有冇係點樣講咧？你哋屋企而家仲有冇玩具？即係假設啦，有個假設性問題係，如果你屋企人覺得我屋企唔夠位啊，仲想要有啲位去擺嘢，定唔知點樣啦，然後就同你講話，不如掉晒玩具佢啦咁樣。你哋係 O 唔 OK？我係唔 OK 喎，你 OK 嘅？唔 OK 啊，我都 OK 嘅。做咩要抌啊？唔 OK。但係你有啲咩玩具？我假設係吉他先啫，因為我個腦，即係我覺得如果我假設嗰樣嘢係，我都係擺喺度嘅。我覺得係我好中意嘅吉他手，即係嘅嗰個同一款嘅吉他咁擺。即係例如你嗰支吉他係
玩㗎啦，唔彈㗎啦，就係擺喺度供奉嘅啫。跟住同我講話要抌咗佢，咁我覺得做乜抌咗佢啊？即係賣咗佢都好啊，最少即係最低程度。唔好理我點處理啦，係啦，同埋我講啊嘛。但係佢嗰個角度就覺得你都冇用，咁擺喺度做乜鬼嘅啫？你都冇用咯，係咪夠膽咁講先？唔係，即係我覺得，因為我自己屋企係冇 figure 嘅，我係多盲盒嘅，係啊，咁但係佢開咗未㗎？開晒嘅，開嘅。咁但係佢有啲唔係好，即係佢唔算好細粒嘅，有啲都中 size 一隻手掌咁嘛，都好多。然後就成棟嘅。如果話要抌，我會可能揾個袋收起佢咯，即係我覺得收起佢係啊。唔係你而家點樣擺先？擺喺廳度咯，即係譬如好似當而家我哋睇到呢度，我哋拍嘢呢度啦，我就擺晒喺個頂度咯，一排咁樣排得好靚嘅，係嘛？靚唔靚啊？見知啦。即係你係有啲釘喺牆度嗰啲架嘅，係嘛？哦，然後你就一辣咁樣擺晒。哦。如果聽眾係唔知嘅，其實阿輝仲有一紮嗰啲波鞋。波鞋擺就係另一個地方擺緊，隔離，仲有一紮盲盒，隔離係唔同嘅。哦，咁例如你阿媽話而家喂冇位咯，抌你波鞋咯，咁樣半先啦，起碼抌你波鞋，咁等陣啦，睇下邊對抌得咯。哦，你都肯噶？拖字訣啫，唔係拖字訣，即係我覺得會抌，但係我會抌可能一兩對，即係我都好好咯，一兩對已經係即係我覺得大家遷就下咯，即係我知你有需要，咁我咪可能收埋啲或者有啲褪開少少咯。即係我要我抌晒，我就一定做唔到嘅。佢因為阿輝係連抌個盒都唔得嘅，阿輝係要連盒儲嘅。盲盒就抌得，鞋盒就唔係啊，鞋盒唔抌得嘅。咁你會唔會抌晒啲鞋盒佢咧？真係唔得。即係如果屋企人話，我真係要話抌晒所有鞋盒佢。嚇唔好啦！哦，鞋盒好靚啊，好實淨㗎。因為我都哇，我好難想像啊！即係如果有人突然之間，即係我諗我都要好長時間先可以。去諗到點處理咯，去疏解到嗰種，哇！而家要抌咗嗰樣嘢嗰個狀態，開心㗎。係啊，即係，縱使你覺得我唔彈，我得閒攞出嚟望下，或者得閒攞嚟係啊睇下嗰樣嘢，但係就好似話齋當個信念咁樣望下都好。即係，我覺得嗰樣嘢嗰個價值就係咁樣咯。你要我一下子唔可以再見到佢，我係有少少，唔得。我係啊，我覺得最低程度起碼。要可能一兩個月時間去俾我處理下，有個心理建設先可以抌或者係賣咗佢咯。同埋我覺得會好似真係 Toy Story 咁樣，即係好似個原本 Andy 咁樣。即係我要抌，我都唔係由我阿媽去處理，要我自己同嗰樣嘢道別，我先可以放手咯。啊，哇！你講起呢個好，唔係即係我好難我自己買翻嚟噶嘛。即係好似啱啱我睇過，喂，我唔用啫，我中意睇下得唔得？咁但係我睇下，咁都係我噶嘛。咁你俾我處理咯，唔係你幫我處理咯。即係你俾我好處理佢，賣咗佢又好，唔賣又好，即係你俾我搞掂佢啦，唔好理我啦。係啦，你最多咪俾個 deadline 我。因為有陣時就係其他人唔明嗰樣嘢對你有啲咩價值，即係佢自己覺得就冇價值嘅，即係即係抌垃圾咁啫嘛。但係對你嚟講就其實係兩回事。係啊，因為嗰樣嘢嗰個 meaning 係你自己先理解到，即係你唔同一件日常用品啊嘛。即係嗰樣嘢係有一個好實際用途，用晒啦咪抌得咯。咁但係嗰樣嘢你係你自己對於嗰樣嘢嘅象徵意義，其實你唔係咁容易去同人哋去解釋，即係人哋未必咁容易明白你嘅對嗰樣嘢嘅感受。係啊。咁所以佢就覺得冇價值，即係冇意義，就想抌咗佢。但係實際上嗰樣嘢係對你嗰個生命未完噶嘛。我覺得係信念之物咯。如果係玩具嘅話。即係你咁講，我第一諗翻，即係譬如啱啱講到譬如我個變身手錶，我第一次用自己零用錢去旅行買，咁但係其實就進化咗啦，你個人。我細個咧，我屋企都冇一個櫃去裝，我係一個旅行袋，嗰啲斜尾袋大嘅袋。咁我就諗翻起就係我細個仲有啲超人啦，有爆旋陀螺啊。哦，即係有個袋裝住，然後就唔知劈咗喺邊咁樣。咁但係我就會覺得就係嗰啲物品就係哇，我記得唔係淨係嗰個玩具咯，我就記得我同屋企人去過旅行。嗰啲爆旋陀螺，我係同啲 friend 隻抽，然後贏翻嚟嘅。即係我覺得嗰樣嘢係more than淨係睇呢套動漫去得到嘅。即係我覺得有嘅，但係可能有啲細啲就可能你同人嘅關係咯。嘅經歷咯，即係我同個 friend 戰鬥過嘅痕跡就喺呢度，你而家要抌咗佢。所以我覺得去拉翻去就係啱啱嗰個咩超合金嗰樣嘢，就係我做唔到，但係呢套嘢可以代表緊我講嘢咯。所以我先想買翻嚟啊！你講起呢個我都有，不過你係冇講埋先。你咗？我冇咯。你講起呢個即係就信念或者係嗰樣嘢嗰個價值咧，我都有一件玩具咧，係嗰陣時 keep 咗好耐，
講埋呢啲幾短幾。好啊，係啊，就係咧，我嗰陣時咧我小學啊有一次即係識女仔肺炎好嚴重入咗醫院，要住院住幾日咁樣啦，一個星期到啦。跟住嗰陣時咧，我屋企人咧係專登買咗個嗰啲叫做類似數碼暴龍機，但係佢唔係數碼暴龍機嚟，係玩高達翻版，玩高達咯，叫咩翻版？我知你講邊隻，好似有玩過。係啊，高達版嘅數碼暴龍機，但係佢識唔識賴屎嘅？電子屎識，佢唔識嘅。高達唔識賴屎。高達屎。係，因為嗰陣時我有就話點解我咁深刻印象咁記？因為我記得我喺入院之前，我有講過我想買呢一個機。我有，因為我都中意高達噶嘛，咁我諗住買啦。咁但係屋企人覺得貴，同埋就覺得又唔係數碼暴龍，數碼暴龍都覺得抵啊。你高達就覺得佢唔抵啊？點解？唔係嗰陣時高達個價值低啲，數碼暴龍紅啲啊嘛。係啊，數碼暴龍紅啲啊嘛。咁高達機就好似翻版咁樣搞到。咁但係因為佢哋為咗氹我開心咧，佢係。買咗呢部機俾我喺住院嘅時候玩咯，所以嗰部機我係 keep 咗好耐，even 佢冇電或者 even 佢就算唔着都好啦，我都擺咗喺我嘅嗰個心入面、內心櫃桶裏面，唔使擺內心嘅塞落去，Iron Man 擺咗喺我櫃桶度，即係擺咗好耐，我先抌嘅。係啊，去到好大個我覺得已經嗰個信念已經夠強啦，自己咁樣，真係擺咗落個心度，然後就抌咗喎。係。即係我覺得嗰個愛意我自己已經好接收得到，同埋我都識佢點樣表達啦。但係嗰刻我覺得係點解留住嗰件嘢留咁耐，係因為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愛我嘅表現。所以我嗰部機對我嚟講，我啱啱就講話嗰樣嘢嗰個意義大到係唔捨得抌或者唔可以抌，就係當時點解唔一路 keep 咁多年都唔抌？嗰部機完全唔係攞嚟玩㗎，除咗住院嗰幾日玩完之後咧，因為嗰部機真係唔好玩嘅，可能真係翻版，啲高達真係唔識賴屎嘅，係咁。但係個重點就係我係感受到個愛啊嘛，即係唔係嗰部機啊嘛，唔係個遊戲啊嘛。咁我攞住嗰部機，我就會諗起我屋企人係愛我，所以佢願意去買呢部機，等我喺住院嘅時候唔好悶親咁樣，嗰種感受。因為冇咁多手機，冇咁多電子嘢玩㗎啦。係啊。就係咁樣咯，即係我分享就係你講起嗰個最愛自己玩具之物，就係令我諗起呢一樣嘢。係好啊，我哋唞一唞先，轉頭翻嚟再傾下。好，有啲咩係男仔長唔大嘅興趣或者會做嘅嘢啊？好。阿楊 Take One， 如果你問我細個最中意嘅玩具係乜，我會話係索斯機械獸啊！唔知仲有冇人識呢？阿楊 Take Two， 衰佬樂園，剩翻最後2集咋？好，翻嚟係啊，啱啱傾完啲同玩具有關嘅嘅題目啦，即係因為玩玩具好似令到人感覺上面係長唔大咁樣，即係又為玩具講一番。係啊，通常啲男仔玩玩具就俾人哋污名化，係玩下玩具都俾人話，誒 BB 仔咩咁樣？我唔係有一次我喺屋企睇動畫咧，都係咁樣嘅。即係我開 Netflix 睇動畫，然後我阿媽會有陣時見到我睇嘅時候，就會同我講話：喂，咁大個人仲睇卡通片嘅？我係同唔到佢解釋㗎，即係佢因為佢唔睇啊嘛，佢都唔知係咩嚟㗎嘛，佢係睇唔明啊，佢甚至電視都唔睇，跟住我係只好係唔理佢，繼續睇，逼佢睇幾季嗰啲動畫。點樣逼啊？睇晒你少同我講好難，可能連睇套電影個半鐘都睇唔明。係啊，佢電影都唔睇㗎，佢而家睇哆啦 A 夢算啦。你哋有冇試過係睇動畫嗰陣會俾人哋即係唔明你點解會睇動畫啊？中學會咯，中學會。即係我覺得嗰個成長階段就係你小學你仲會睇㗎嘛，小學你甚至同人哋打交你都會出緊技㗎嘛。係，即係真係你小學同人打交，我試過用螺旋 VS 人哋千鳥啦，但係即係大家打交，大家唔知點解出火影忍者嘅招式咁樣。係，咁你去到中學啦，啲人就喂，你仲睇呢啲嘢？唔好睇，你睇真人啦就變咗，你去睇韓劇啊，你睇日劇啊，你睇可能啲真人 show 啦，睇啲 NBA 啦、英超啦，即係睇啲真人啲嘢。係啦，佢就會覺得呢啲睇真人先好啊嘛，嗰啲你動畫你畫到天花龍鳳啦咁樣。就會俾人話
細路仔咁咯。都係。你中學生你試下，我試過就係去聖誕 party 同啲 friend 着件可能米奇老鼠衫啫，都會俾人話仲着呢啲卡通衫嘅咩？係咯。幾多歲啊嗰陣？16歲咯。哦。但係好型嘅嗰件。好型。着嚟睇咯，好型。好似抌咗。唔係，我覺得動漫都係其中一樣係令到人覺得長唔大嘅，係啊，即係睇動漫啊，係啊，因為我上網睇到一個講法咧，即係喺 Flash 嗰度啊，見到有人開 post 話，而家呢個年代就好啦，因為睇動畫冇咁係小朋友啊，而家係啊，因為個個都睇鬼滅之刃嘅，即係就算男女老幼都睇鬼滅之刃，咁普及喎，即係睇動畫呢樣嘢。但係以前唔係喎，以前要匿埋睇，佢係咁講啦。我自己感覺上，我感覺唔到嘅，因為我係同有個好毒嘅朋友咧，係自成一角嘅。嗱，我覺得你咁樣講唔啱，你唔應該話佢毒，佢比較資深啲，佢係資深學長係嘛？係前輩，資深動漫學長。因為佢睇嘅動畫係多我10倍左右啦，大約。咁然後，因為我哋兩個都係咁。熱衷動漫啦，熱衷動漫同埋好內向，好接啊咁樣，即係通常我一放學就去佢屋企玩咁樣，然後佢就喺度睇動畫，跟住我就喺度睇佢睇動畫。佢嘅伊人啊，用晒佢啲能量。係啊，咁但係而家就好似開放啲啦，大家接受動畫嗰樣嘢多啲。都係嘅，即係譬如以前你嗱，我真係好記得，我睇《火影忍者》，我直講埋啲角色名出嚟，啲 friend 就笑小櫻啊。咁人哋個名係咁噶嘛？我唔明咯，即係笑人哋個名都勁 racist 咯，我覺得黐線噶，係即係我會覺得咁咯。哦，係爭啲咯，但係而家動漫真係好多都好唔同啦。哦，係啊，即係變咗，同埋即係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啊 ？Netflix 咧係動漫播放量咧，其實或者係啲收益咧，主要有50%係嚟自於動漫，即係啲人訂閱嚟都係睇動漫多咯。係啊，其次係佢哋嘅劇集同埋真人 show。係啊，動漫係佔咗，所以外國50%好多喎，50%好多噶啦。係，所以喺外國咧，而家都有好多係叫做啲黑人啊，或者啲外國人啦，佢哋有啲動漫節，係啦，即係佢哋配合，佢哋都會 cosplay，但係跳啲黑人好型嗰啲舞咧咁樣。我係覺得即係點啊？佢哋嘅動漫節係啦，即係外國人嘅動漫節，我會覺得好有趣咯。即係我唔知你哋睇唔睇到，而家好流行就係。當全世界都好睇動漫啦，佢哋而家啲足球員啊、排球員啊或者籃球員都好啦，佢哋有啲入個波得分啊慶祝咧，佢哋係會有啲手勢做下，扮下海賊王，係啦，有啲扮海賊王，扮1檔、2檔、3檔、4檔咁樣。之前奧運好似係，係啦，日本田徑咯，就係啦，無量空處咁樣嘛，係啊，無端端喺度。係啊，跟住最正係有一次就係由一檔去到5檔啊嘛，係啊， 4檔係4×100嗰啲啊嘛。總之有好幾位都有，即係大家就會喂，但係。即係你明白，你自己個做，突然間做完咯，冇回應啊！即係你做，你啲人就唔知咩事勁劇，但係而家係講緊佢做勁多人，咁樣。哦，即係個世界唔同咗，都真係，我覺得好開心呢樣嘢。同埋仲有其他可能第二啲興趣都係，即係你第二啲覺得男士帶唔透嘅興趣，係啊，打機咯，玩遊戲咯，係。點解啊？打機點解啊？因為。我覺得係嗰個普遍性問題嘅，即係以前多數打機都係男仔，唔係啊，即係細個嗰陣打，即係讀緊書嘅時候打機嘅時間係最多啊嘛，係即係多數係咁嘅時間，即係你因為有啲係我讀完書之後就冇打機嘅，係我識得有啲人都真係咁樣嘅，即係本身都對遊戲唔太感興趣咯，又未必喎，可能佢讀書嘅時候係好。經常打機，即係玩 online game 咧，你發現佢係長安，係啊長安，跟住同埋佢升呢係升得最快。咁但係佢去到大個，可能有其他興趣啦，可能佢打波係啦，可能篤波，可能玩遊艇啦咁樣，勁有錢啲上太空啦，係咪？係咯。咁伊東馬斯啊，咁有其他興趣就冇玩咯。咁但係又其實都好似唔代表係調翻轉，即係玩遊戲就係小朋友先玩咁樣。定其實都係咧，即係大個應該玩遊艇啦，玩咩？即係講真，其實我有錢，我真係玩咩都得，但係冇啊，真係冇。唔係，因為我覺得打機好唔同就係，而家越嚟越多人玩，變咗甚至有電競添啦，即係好多獎金先係第一樣嘢。
第二樣嘢就係我覺得我見到人哋有咩 LF2 比賽。係啊，唔係其實我覺得而家嗰個電競接受程度大過我哋叫做以前。我唔知你哋以前有冇聽過啲人喂信長杯啊，即係中學係啊，中學好中意搞喂 B 班對咩班咁樣啊？真係㗎？你哋係學校有搞信長杯咁勁？Lunch time 隻抽咯，咁勁係啊，有搞過。唔係喎 lunch time 喎，得1個鐘嘅啫喎。係啊，咪快打咯。咪但係信長係一場玩幾耐？我唔記得咗啦。因為我通常你快嘅4個字半個鐘。唔係通常我就快嘅，因為我勁快，勁快死啊嘛。係啊，信長係快過 LL 噶嘛？梗唔係啦，LL 快啲，LL 快啲， LL 又快啲。信長可以賴死嘅，係賴死嘅。我長期喺溫泉冇人殺到我。係啊，咁人哋要爆入嚟都要啲時間。係，同埋 LL 係咁跳錢啊嘛，信長等好耐。哦，係。我覺得就係而家接受得多啲，就係更加多唔同類型嘅比賽。我反而調翻轉係，我覺得有陣時係，我覺得係同嗰個沉迷或者個時間有關。我覺得譬如有陣時可能情侶伴侶都係咁樣嘅。你打一陣咧，其實佢都當你係一個休閒咯，即係其實又唔係真係當你係一個咁小朋友嘅活動嘅。係，即係我覺得佢當你係你輕鬆，你翻完工，你娛樂一下。咁你唔打機，其實可能你都係打波；你唔打波，你都可能係睇 Netflix。你唔睇 Netflix，你都係開 YouTube，求其碌揀30分鐘，然後之後乜都唔做，hea 下咁咯。係啊，你就算唔開 YouTube，你都係碌嗰啲 views。係啦，我覺得碌 views 係最浪費時間，係啦，真係冇乜意義喎碌 views。冇錯啦，咁不如你打機，你中意佢咪打佢咯。即係其實可能喺佢眼中係差唔多嘅一樣嘢嚟。係啊，只不過係你打到去某一個量，就會變咗做係一個太多啦，佢覺得太多啦 ，over 咗啦。你只係一個興趣你玩幾個鐘就算啦，唔好咁認真啦。做玩幾個鐘，你做咩上身啊？呢個係咪有人同你講過？你唔好俾力啊嘛，係嘛？喂，幾個鐘都好俾力啦。你有少少叫咩勾獲咗嗰個角色啊？即係有啲人打波就係，喂，你落去出下汗射下兩球就算啦，你唔使求進步噶嘛，係嘛？咁認真咩咁啊？係啦，冇錯。我會覺得講得呢啲咁嘅人咧，佢係生活嘅 loser，即係唔好咁認真生活。即係啦，即係點解我要唔認真先？你睇唔起對手定睇唔起自己先？即係打波要認真，我打機都要認真。我覺得打機真係要認真喎。即係咧，我唔知你有冇試過打機？你班 friend 你自己一齊 hea 冇所謂，突然間有啲話你真係唔想輸啊！其實你打波打機一樣。咁咪調翻轉話，現實生活贏得太多啊，遊戲輸下啦。唔係現實生活有時你知唔夠做噶嘛？但係即係我覺得人生就係咁，即使你面對你可能就算你我當我同LeBron James one-on-one 輸咗梗啊，但係我就係想打。但係你打機唔同喎，但大家個平台可能大家起點都係一樣化，係啦，變咗我更加想去。喂，究竟我係咪有啲反應可能快過人咧？我撳掣啊，或者技巧，即係自取你係啦，即係有唔同，甚至靠符碌贏你。係啊，我靠符碌，我贏你就贏你啦，講咁多係咪先？係咯，我覺得就係嗰樣嘢咯。而大家話唔使咁認真嘅，大佬有時啲 game 咧個鋪排好耐嘅，你打5個鐘咧，其實真係啱啱開始嘅啫，真係係啊。我覺得爭啲咯，因為我真係試過打到係真係沉迷咗嘅。你幾耐先？我哋用時間開始計算。我直情用個症狀話俾你聽。症狀好，我哋聽下個表徵先。因為我覺得咧，我頭頭都係一個娛樂嘅。我打咩咧？我打薩爾達，我打薩爾達傳說。沉迷真係。咁我頭頭打嘅時候咧，一打就係啦，打2分鐘就。唔係啊，真係會沉迷㗎。佢設計得好好嘅，即係會中伏嘅。咁跟住之後，我頭頭唔係你係點樣打先？咩時間打先？你放工嘅時候？放工打。唔係佢都冇翻工，冇咗個時間。你入咗個世界根本。我以為自己翻工。放工打。但係嗰個沉迷同唔沉迷嗰個位咧，係你對於嗰樣嘢嗰個記憶嗰個程度啊。即係你其實如果唔沉迷咧，其實你冇咗翻嗰個記憶。你係打完咪算咯，即係你冇特別噶嘛。係。但係當你打完之後咧，你繼續喺度諗緊嗰隻遊戲嘅時候咧，就係做得好啲，點樣打到好啲。係啦，你點樣做得好嗰個位置咧，就變咗你係開始有嗰種沉迷嘅情況啊，知道自己反思啊。係啊，咁去到你開始會自己喺度諗下隻 game 點樣玩，點樣可以破到嗰一關咧？跟住開始你話都會話，喂，你使唔使咁沉迷啊？仲諗緊嘅，喂，打完就算啦咁樣。咁我就知，中咗招喎，真係有少少沉咗。你應該俾隻 game 俾佢，好似遊戲咁樣，俾張卡片，俾卡佢。咁我覺得呢個位就係，嗰個分野就係，我覺得啱喎。你同我講，其實呢個係一個娛樂，咁你打半個鐘、1個鐘，就算你打個半鐘、2個鐘都好啦。咁你打完咪算咯。其實你唔會有任何嘢帶走噶嘛。
但係當你完咗隻 game，食飯又好咩嘅時候都，其實你個人都心不在焉喺度諗緊隻遊戲嘅時候咧，就嗰個位就要 alert 啦咁樣。即係阿泰講需要節制咯。係啊，嗰個位就唔係唔玩得，係啦。同埋大個啦，即係你唔可以去到嗰種沉迷程度，除非你真係電競選手，你職業嘅。但係如果佢真係沉迷到咁樣，然後佢玩得好勁嘅，係啦，你唔會尊敬佢咩？咁我冇問題。即係佢未去到電競，你又未去到咁誇張，但係佢真係佢真係勁，即係砌到你冇得打嘅，即係佢係好有實力。咁但係佢又用好多時間去練呢樣嘢，你會唔會欣賞佢？我會啊！如果佢練成咗好，我會啊。會啊，個人成就感嚟噶嘛呢啲。係咯，好勁！我睇過啲人咧，嗱，我講一個好 side track 嘅嘢，如果即係冇睇嘅觀眾係完全唔知我講咩。OK，我見過啲人打薩爾達咧，佢係可以咧單一個連技連死隻人馬。哇，係好癲嘅，即係佢個連技係完全好似冇停過落嚟咧，因為有啲方法可以撳到你個角色係慢動作咁樣嘅，因為佢係連續嘅抽技能盾擋咯，係打死一隻一隻好厚血嘅怪獸咁樣咯。咁我係好欣賞嘅，我都想學嘅。秒啊！我知你講邊啲啦，但我做唔到，但要練㗎。係啊，因為以前咧，我去玩嗰啲咩，好耐以前玩嗰啲拳王嗰啲咧，有啲人話可以打到人哋唔落地嘅。基本上即係練 combo 練到成條血冇晒咁樣啦，但係我落去玩就係好似弱智咁樣，即打兩拳連嗰個波都出唔到，咁就玩完。我覺得你課金唔夠多嘅，課金唔夠，即係你練唔夠多，但係時間上面練得唔夠。咁但係練得多又會唔會變咗玩物喪志咧？就係呢個位，即係要練幾多幾少啊？我覺得就係而家就係兩個睇法喎。即係如果你練30分鐘，你打到咁樣，其實你係勁噶嘛。但係你練30個鐘頭，你先出到個波咁，你係冇咁。唔得啊！我覺得有少少偏咗。我哋而家講個位就係打機耐都係唔好咯。打機耐唔係啊，但係如果係一個興趣嘅話，你覺得係認真好定係唔認真好咯？我覺得好㗎，係嘛？係咯。因為如果你咁講，我就會諗到第二樣嘢就係咁，有啲人畫畫都好識好叻啦，咁但係唔代表佢幅畫可以賣到好高價錢。咁同樣道理，但係打機可能我唔係對外喎，我打好似啱啱講薩爾達咁樣啦，當住我都係單機 game 嚟嘅，但我打個曉飛都冇，但係有啲人就係覺得冇用咯，就係係啦，就會覺得你係就係大唔透咯，你就仲玩埋呢啲咁樣咁唔係對，即係冇 output 啊，其實係啦，係即係你畫幅畫出嚟，你會 inspire 到人哋啦，至少即係有人睇到你幅畫會哇覺得你好靚啊，跟住佢會。喺個即係個審美度會增長咗，係啦，咁然後你會有 output 啊嘛，即係對個世界好咗啊嘛，即係最理想嘅情況係咁樣啦。但係你打機好少話去到去 inspire 到人哋，除非你打到 figure 咁樣，哇！竟然打咁多年都仲打到喎，咁樣。我覺得 figure 都唔係好叫做開發到人哋嘅想法。我覺得遊戲本身係代表每一個玩家都有唔同嘅想法咯，即係個好嘅遊戲嘅話。係，即係如果你話係一啲競技性嘅嘢，就可能係比較唔係個遊戲本身可以影響到人，但係你咁認真去玩遊戲，係影唔影響到人咧？就另一回事。即係我哋點樣對待嗰樣嘢嘛？我明，係嘛？即係你大唔透嘅意思就係你玩呢樣嘢到底對你有咩幫助？又或者其實你對你冇幫助先至叫做大唔透嘅一個興趣啊嘛？但係如果打機對人有幫助，對大家都有幫助。其實你啱啱講個例子，反而 Faker 係有對人有幫助喎。即係佢 keep 住咁多年，佢係突破咗自己嗰個即係佢受咗傷，然後再去成功翻咁樣樣。即係舉個例子係咁樣啦，即係會鼓勵到啲人原來你係可以用你嘅能力，用你嘅努力去突破嗰個時間嘅限制。即係好多人都話，你過咗某個年紀，你唔可以再成為世界冠軍，但係佢就真係做到啦。咁就會鼓勵啲人，其實你年紀幾大，你都應該要努力咁樣。所以如果我好中意打機，我係應該要開多啲工作坊教人打機，咁係咪叫做好咧？如果你要淨抌出嚟啫，係啦，即係佢意思係想將嗰樣嘢變成有 output。其實好似啱啱你將嗰樣嘢變成拍條片擺上網，係咪又會教到人咧？我覺得係㗎，甚至未必教到人，你可能係開發到一啲新嘅玩法咁樣。即係想即係娛樂到人都開心啦 ，sharing 多啲，娛樂到人。睇你點樣睇嗰個興趣咯，即係有啲人會覺得你打機娛樂到人都未必係一個好好嘅興趣，
但我又覺得 OK 嘅，即係啲人開台直播打機咁樣咧，然後咁同人哋一齊玩咁樣，好似真係陪伴緊人哋咁樣，我都係好中意呢啲嘅。我諗起直播主嗰樣嘢就係，因為而家好多人唔中意自己打機噶嘛，即係有時好攰啊，收工我放學我都攰，我睇下片算啦。我睇人打機其實幾好噶嘛，好多人都係覺得。咁所以我會覺得就係，可能如果打機又想 output 嘅話，其實係咪真係好似啱啱講陪伴咯？就我同你一齊玩緊呢隻恐怖 game，我同你一齊究竟點樣諗？就可能大家一齊去 share 個想法咯。如果你自己打就可能就真係俾人嘅觀感係大唔透咯。冇噶你。咁啊，另外睇人打嗰陣時都會，不過你講埋你嗰個。你講。我睇人打有陣時都會俾人哋個感覺係大唔透，因為我係覺得自己係睇人打係我係大得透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解釋下先。因為咧，我點解要睇人哋打咧？即係睇人打機呢個興趣係嘛？係啦，因為咧另一樣嘢咯。咁係我係另一個 level 嘅。因為咧，我成日覺得咧，我自己打咧，我係唔記得啲劇情啊，我欣賞唔到隻遊戲嘅。你飛嘅，你會唔會飛劇情？我唔會飛，但係我通常咧，通常劇情與劇情之間，咪中間要操作一段，要玩一段嘢嘅。玩完嗰段之後咧，我已經唔記得前面係講緊啲咩。佢冇幾，你太成日都唔記得咗。你太集中喺個玩嗰個過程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通常玩啲遊戲，我寧願睇人哋玩咧，我能夠抽得翻個故事出嚟。我大概知道個故事想表達啲咩咧，我會欣賞到人哋個故事咁樣咯。即係好多遊戲嘅故事都寫得幾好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就有時候我覺得，如果我要欣賞一個遊戲作品，有時睇人哋打咧，有陣時係好過自己打落去，因為有陣時自己打咧，你基本上已經唔記得咗個故事講緊乜啦。咁樣都真係繼續。同埋仲有咧，另一個就係啲人覺得大唔透嘅行為興趣咧，但係而家好流行嘅，就係玩呢個 trading card 收藏，即係中文係叫咩啊？收藏集換式卡牌好難講，中文係好難。即係 Pokemon 卡係啦，講到明就係 Pokemon 卡，即係可以對戰嘅嗰啲卡牌咁樣。仲有啲籃球卡嘅。而家咧，籃球卡，而家好誇張。而家個世界咧係籃球卡，仲有啲女優卡嘅。我唔知，你唔知啊？可唔可以對戰啊？好快輸，好快輸。係，因為講緊我前排睇就有啲籃球卡咧，因為佢有啲真係球星去簽名，即係譬如係真㗎。所以佢係喺 eBay 上面係真係可以攞嚟做拍賣。有啲話我全世界咧有好多張卡，但係咧唯獨是我淨係放咗5張我嘅親筆簽名。咁放出去嗰陣，可能講緊已經成上千萬美金咁。所以係而家好多人就玩咗呢啲卡咯。係，唔係啊？同埋而家聯盟好識玩啊，因為知道好多人都中意收集呢啲 NBA 球員卡咁樣啦。咁然後佢而家係好似每一季嘅新秀咧，第一場比賽咧，你嘅嗰件球衣咧，佢都會剪咗個角落頭嚟整一張卡，係啊。咁到你第日真係紅啦，做 MVP 啦，做最勁嗰個啦，咁嗰張卡就發達啦。而家如果你抽張卡係有 LeBron James 嘅嗰個衫，你就已經紅到飛天，或者係盧卡當奇嚟而家要。真係係咁而家你就吸引啲人係咁抽咯，即趁低吸納啊！即係因為新秀嗰啲未紅噶嘛。甚至你名都唔知噶嘛，咁你係咁抽嗰啲新手，好識玩啊，係嘛？勁啊！所以我覺得呢個例子係反而係唔係好嗰啲叫咩？唔係好同心喎，唔係大唔透喎，成熟喎，投資嘢啊！哦，即係保值啊！你諗下嗱，我哋細個我哋都會有聽過人哋玩 Pokemon 卡，但係唔值錢噶嘛。係啊，你就算遊戲王都冇話好貴㗎，係咪先？大家都唔知啊，即係身邊同學可能會買翻版嚟玩㗎嘛。大家都冇所謂，但係你大咗之後發覺，哇！原來第一代嘅卡勁貴㗎，係啊！你而家就係講緊話第一代嘅 Pokemon 卡完全冇拆，入邊唔知係咩嚟嘅，全部廢嘅冇所謂。總之係一包全新冇開過嘅第一代卡咧，出邊講緊都成10萬蚊。哇！係啦，咁你可想而知就係原來都唔你投資嚟嘅呢樣嘢，呢個興趣。咪但係諗翻轉頭咧，就係我細個嗰陣咧，我都有玩 Pokemon 卡嘅，唔知叫唔叫玩啊？因為我係見佢得意，我就收藏，我就收藏咯，係咯。然後我唔識玩嘅，其實係啊，但係因為完全冇人教啦，同埋佢冇中文版，係嘛？咁我就唔識玩啦。咁但係去到大個，反而大家反而呢個 game 係好盛行。係啊，而家你見到好多鋪頭，甚至尖沙咀嗰啲地鋪都係有呢啲爆卡熱潮啊嘛，爆卡熱潮再加。真係有人坐喺度玩啊，大佬！深水長沙灣咯，
係啊，係啊，天悦係啊，係啊，天悦係啊，之前有展覽添啊，係啊，香港有個好誇張，係，但係我唔知咧，其實我自己都有少少刻板印象係覺得都係小朋友嗰陣玩多啲咯。我唔知你哋有冇玩咧，因為我讀書中學嘅時候，我係玩高達卡嘅。係啊，我係玩高達卡。你米低啲。我喺咩啊？米低啲，你有錢啲。有位啊！其實真係玩到窮啊，真係好癲啊！係啊，高達卡20幾蚊一包咯，一包仲要有好大機會去抽伏嘅啦。係啊，係啊。跟住我試過收卡都要幾百蚊一張，好誇張，好誇張。然後冇噶，你而家爆卡都係噶，你都唔知噶，只係炒到好貴啫嘛。係。之前咩火箭兵團嗰代我都想買，之前炒到成1000蚊，繁體中文版，未計日版，日版再貴啲。哇！係啊，日版先係收得最高噶嘛。係。咩？但係去到大個咧，我就冇玩卡好耐啦，即係冇玩呢啲卡啦。然後打波嘅時候咧，識到啲新嘅 friend 咧，咁啊見到佢串串地喎，都唔係都幾型喎咁樣。跟住一齊食飯啦，一齊食完飯之後咧，佢哋就各散東西啦。跟住然後問下佢哋咧去邊啊一陣咁啊，佢話去天元打卡。咁夜去打卡，小子咪日頭嚟啊！打朝早啊，嗰陣係，跟住即係打完波食完個飯，跟住又去天元打卡咁。原來係咁平常嘅一件事咯，即係佢普通一啲日常生活嘅，係啦，後生仔都會去玩嘅一樣玩意咯。同埋其實玩卡咧係好複雜嘅一個 game 嚟嘅，係啊，你要好有腦筋。其實係 board game 嚟㗎。board game 係，真係 board game，勁難玩喎！你要計血量喎，你要計進攻次數喎。係唔係咁易？即係唔係好益智啊！其實個過程係啊，你又要計先後手咁樣。係。同埋我會覺得，如果你對比起前邊嗰啲，即係譬如你 game 你會貶值㗎嘛，你最多話佢經典同埋會免費㗎嘛，啲有機會即係越嚟越平啊。咁但係你卡呢啲係唔會平喎。即係應該咁講。即係啱啱所謂話長唔大嘅興趣入邊。你動漫你都可能係一啲線上看都得啦，你遊戲可以 download 啦，咁但係你卡你有而家有分真偽噶嘛？因為咁啱 Pokemon 卡係真係 keep 住佢真係冇，真係20年嚟都未降過價啫。即係其他嘅卡 game 其實全部都係蝕錢嘅。即係其他任何嘅高達卡又好，我自己嘅理解啊，遊戲王卡都好，其實佢哋個價值係跌過以前嘅。即係所以就係 Pokemon 卡。Pokemon 卡係真係到而家都係全球都仲係大家追捧緊。所以係 Pokemon 咁但係究竟20年之後係咪咧？咁真係唔知。冇人知嘅。而家就係 NBA 咯，足球卡咯，足球卡都貴，跟住 Pokemon 卡咯。而家因為太多新卡啦，數碼暴龍有卡，高達有卡，而家係鬼滅。同埋呢啲，你頭先嗰個意思係咪其實你玩呢啲卡都要有錢先買咯？即係你小朋友邊度玩到啫？個本咯。係啊，係雖然唔係大唔透咯，唔係細路仔玩到嘅玩意嚟嘅。係啊，係啊。咁你話試幻想一個中學生一個月有幾多零用錢啫？係，可能你一個禮拜500蚊都已經多啦，係咪先？你一個月我當2000嚟俾盡你，你爆卡，啱啱講1000蚊一盒喎，冇咗半個月喎，大佬我食咩啊？理解唔到啊，真係。你點話？主要係嗰盒冇可能爆唔到喎。其實呢啲卡同我哋平時玩嗰啲咩手機嗰啲遊戲差唔多，有錢就贏。又講咗啲鬥貴嗰啲卡咁樣，所以可能唔係大唔透，係都冇得鬥啊，冇得鬥，食咗字，冇得鬥啊，冇得鬥啊，所以先打機睇動漫咯，係咯，咁啊，今集都傾咗幾個男人大唔透嘅一啲興趣啊，或者一啲行為啊咁樣啦。咁希望聽眾如果都見到，我朋友咧都有啲大唔透嘅行為咧，都即係你見到你個朋友係或者男朋友係中意玩卡啊，或者玩模型啊，又或者中意打機啊咁樣，你都可以了解多啲佢咯，分享下咯，或者係都同我哋講下咯，就係咁咯。咁我哋今集就差唔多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